係冇錯啊，師傅。今日咧，我又想講下問下形意拳啲嘢。係先練五行拳啦。係啊，五行拳有劈崩轉炮環啦係，咁佢又對應金木水火土喎，師傅。冇錯冇錯。咁佢個對應其實係純粹係俾個名佢啊，定係真係有嗰個意思喺度嘅咧？咁啊，其實佢係配合翻咧我哋中國嘅醫理嘅。金木水火土，即係心肝脾肺腎五臟對應，係發緊嘅內勁嘅能量咧，同佢有關嘅。首先練金先啦喎。咁點解要咁樣練咧，師傅？肺朝百脈。李師傅啊，形意拳咧亦都講五行相生相克嘅，咁佢練嘅時候亦都講金水木火土，咁啊呢個順序嘅練法。咁其實呢個順序練法有冇啲咩原因嘅咧？有咩玄機係咪？係冇錯。咁有兩個動機嘅。第一樣嘢，我哋從兩個學説去講，一個咧你從中醫學理去講。咁但係我哋拳法啊嘛，拳法就係點解我哋要練金先啦？如果順序嚟講咧，就好似頭先你所講啦。就係金水木火土啦，冇錯。咁同我哋拳法嘅基礎有乜關係？點解要做咗金先啦？係咯，咁練咗金其實真係練肺啦，師傅。咁其實喺有冇咩理論基礎或者叫做意思嘅咧？嗱，喺我哋中醫學嚟講咧，就係五行相生相克啦。你頭先講過啦。咁我哋就話虛則補其母。咁我哋先天之本咧，就係我哋嘅腎。係。後天之本咧，就係我哋嘅脾胃。好啦，咁如果我哋要補腎嘅，咁啊首先就要點咧？如果補腎就應該直接練呢個轉拳啦，直接係啦，係練我哋嘅腎。但係我哋點樣可以補到腎咧？虛則補其母喎。係喎。咁腎嘅母就係肺啦。金生水。係。金生水來，水如金。肺腎兩家本相親。劈開火山通丹灶。轉出腎水反昆崙。係。咁呢度講咗咧，肺金能夠幫助到我哋嘅腎啦，可以固腎。咁而五行拳裏邊，如果我哋唔討論拳法，本身可以達到咩咧？五行培元嘅作用。係。咁所以我哋又叫做五行培元功。咁可以幫助到我哋咩咧？幫助到我哋理肺、養心、固腎、疏肝同埋健脾。係。咁從拳法嘅角度嚟講咧，咁就係肺主縮降。打功夫我哋最重要就係點樣啊？就係能夠力從地起啊嘛。腰馬就好緊要啦。咁我哋點樣能夠做到力從地起咧？就係要有沉聚勁先。係。沉聚勁就係講一樣叫做要能夠做到起同埋落，一升一降。肺咧其氣。起落喎，咁就似虎啦。虎係咩咧？虎頭劈落去，咁所以我哋咧肺氣就講提同埋沉先。咁你就能夠做到叫地起力，力發於腳啦。咁所以我哋要先練就係肺金，即係劈拳。係，好似好簡單啦，但係咧師傅都講咗好多唔同嘅術語啊。其實可能要逐個解釋咧，先至明係咩意思先。係。咁啊，不如講翻啦，我哋嗰個養生同埋呢個技法關係啊。因為講到要培元啊嘛，咁究竟劈拳佢點樣可以達到養生效果咧？好啦，咁啊，首先咧，我哋講到啦，劈拳就係肺金啊嘛。係。咁就點樣可以生旺個肺？就係呢個就關鍵啦。係冇錯。咁我哋有所謂培土生金，亦都即係土中生金。嗱，咁我哋身體入邊咧，咁我哋嘅脾胃就係後天之本啦。中醫裏邊脾胃咧就係水谷嘅精微啦，飲入於胃，游入精氣，上輸於脾，歸於肺。就係話，當我哋食入去嘅嘢，頭先講過啦，後天之本啊嘛，食入去飲入去嘅嘢，咁我哋經過脾胃啦，咁就經過消化，然後輸送嗰啲精微嘅養分，水谷嘅精微
就去個脾臟，咁然後咧就輸送到去邊度咧？歸於肺啦，歸於我哋嘅心肺。好啦，咁啊通條水道啦，咁就水晶四佈散全身啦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嘅身體入邊個運作啊。咁所以咧能夠滋養到我哋嘅不但係肺金啊，因為生咗水，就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嘅腎啊，所以可以固腎啦。係。好啦，咁所以咧就係個關係就係咁樣啦。如果練起上嚟嘅時候，有冇啲咩要注意嘅咧？係啦，咁練起上嚟咧，咁我哋講劈拳啦，不如我哋直接要感覺下點樣做啦，好嘛？嗱，我哋嘅劈拳咧，就係我哋先練轉，係咪？一路我劈拳有個轉拳啦，係咪？嗱，隻手轉喎，我哋呢個轉劈落去點咧？劈落去就翻咯喎。譬如我單手做個起轉落翻，咁呢個就係劈噶咯喎。好啦，咁我哋先講劈拳個訣就係劈拳高舉出雲門，起轉落翻氣暢身，笑雙指引咧就意中氣，通經理肺就效如神。咁呢個就係我哋劈拳個口訣啦。師傅，笑雙指引，笑雙係指邊個位？笑雙就係指引我哋肺經。嗱，我哋肺經咧就由中府去雲門，即係由中府去雲門，再由雲門咧就去到呢個手指甲橈骨對上呢一度手指甲出邊呢度個末端呢個位置啊。咁呢個就係叫做笑雙穴。係啦，行到去笑雙，跟住轉雙陽，雙陽就去到食指呢個位置。係。即係大致上喺你呢個位凹陷嘅地方，撳落呢個位凹陷嘅地方，係啦，行到去笑雙就轉入雙陽大腸經，得唔得？肺同大腸經咧係相表裏嘅，啊，咁好啦，咁我哋嘅意思就係話咧，我哋打功夫成日講噶嘛，領即係領起，起隨吹，領起係咩咧？指即係指引領起，我由邊度帶領？即係話，當我哋一轉手上嚟嘅時候，嗱，你感覺下，當我哋轉手上嚟嘅時候，呢度就領啦。係，好啦，咁你轉上嚟咯喎，係咪起轉啊？係。咁呢度轉，咁轉嘅同時，咁你發覺呢度嘅肌肉係點樣啊？而家個運作，同埋你呢個手嘅裏邊係行緊，用緊啲咩徑路啊？就係行緊呢個徑路啦。由呢個雲門啦，即係由中府去雲門。然後咧就向上指引，去到呢度，即係話去呢度啦咁樣。呢度帶領起中節就相隨咯，根節就推動咯。如果以手臂嚟計，整體嚟計，當然呢個就唔係根啦。但係以手臂嚟計，肩膊就係我哋嘅根節，手踭就係中節，呢個就係我哋嘅梢節，最後嗰節。好啦，咁呢度帶起。然後你個內關，即係裏邊嘅內經行緊，係咪？呢度有收縮嘅感覺。然後一鬆咧，就係一縮一張喎，鬆開呢度咪鬆開咗啊。然後一轉嘅時候，跟住就轉入咩咧？就轉入去外邊啦，即係手背呢啲肌肉力啦，係咪？你要感覺嗱，呢度係咪裏邊收啊？跟住一轉嘅時候，係咪外邊啊？啊，記住喎，唔好飛踭。咁我哋呢隻手咧，個橈骨就喐啦。咁樣啦，咁然後咧，你嘅氣帶咗上嚟咯喎，呢一度上，然後一鬆嘅時候咧就通啦，一通嘅時候就轉去大腸經咯喎，同埋咧就係氣貫五指啦，咁所以你個劈拳落嘅時候咧，氣貫五指呢度就抱完，得唔得？再加埋咧三回九轉時一息，咁呢個咧就我哋之後再講啦。咁形意拳咧，我哋要講求六藝五訣，再加埋三回九轉，你去審視自己嘅動作有冇做錯，做唔做到形意嘅要求？啊，呢個就係佢本身嘅特點。咁而家我只不過係講緊你呢個劈拳，個感覺係由邊度上邊度落，點解同嗰個經絡有關？咁所以當我哋劈拳兩個手起嘅時候，由中焦而起。中焦就即係我哋嘅脾胃，脾胃之氣去邊度啊？歸於肺啊嘛，係咪？歸於肺，
中府我哋有個穴，我哋肺經就由中府去雲門，然後去到最後就係少商啦。中府係咩意思咧？即係話將我哋中焦脾胃之氣去咩咧？去中府，聚集於中府，府就係聚集嘅地方。合喺邊度？合喺中府，中就係中焦之氣，即係中氣。好啦，咁然後去咩咧？就向上去，走去邊度？雲門，出雲門就係我哋肺氣所出嘅地方。咁所以嗰度叫做雲門，就好似我哋將一啲熱氣升騰上去變咗雲嘅感覺啊，聚集咗喺度雲啦。中醫裏邊正所謂雲出天氣，咁所以咧我哋係肺就係講將我哋嘅肺氣要縮降佈散全身嘅，所以肺主皮毛，同我哋嘅皮毛毛孔啊，同埋我哋身體所有嘅養分好有關係。點樣去分佈俾我哋嘅身體？嗱，呢個就係我哋就同我哋嘅中醫學裏邊，但係同拳法上邊咧，亦都係相當之有關係。而家我發緊嘅就係呢個勁勞啦。好啦，咁啊講到呢度啦。大致上養生嗰部分暫時介紹到呢部分。咁我哋咧跟住就不如示範一下劈拳啦，好嘛？好啊，師傅。咁啊，直接講翻個劈拳嘅技法，我哋點樣去打啦？咁嗱。嗱，大致上咁介紹一下先嗱。劈拳高舉出雲門啦，起轉落翻氣暢身。留意起轉同埋落翻就係發勁啦。發勁就係一火速決。咁啊，詳細咁我哋就講講嗰個劈拳。實際上我哋做緊啲乜嘢嚇？好。師傅點樣用咧？應該係啦。